你同孩子嘅溝通係說話定係對話呢？父母同孩子之間應該如何溝通，先能夠成為並肩成長嘅伙伴，而唔係對方需要應付嘅驚濤駭浪呢？可唔可以唔好每樣嘢都批評我哋先啊？我哋咪又係由細俾人批評批到大。我知道你係為我好，但係我都希望得到你嘅讚賞。而家唔同之前啦，之前嘅方法已經唔啱啦。我都希望可以多啲讚你哋啊，但係又怕讚得太多，你哋會驕傲而唔再努力。好多時我哋都鼓起勇氣同你哋表達自己真係想要嘅嘢，但係你哋都未必會接納我哋嘅諗法，覺得我哋仲係小朋友未成熟，都冇打算了解我哋。父母唔係唔明白聆聽嘅重要，但係經過一日高強度嘅工作，我自己嘅情緒都唔係咁容易去處理啊。香港嘅學生已經有好多壓力㗎啦，希望你哋唔好再覺得我哋唔捱得，我哋已經好辛苦㗎啦。一代不如一代呢個諗法，個個世代都會有㗎啦。我哋講緊年輕人嘅不足嘅時候，上一代咪又係咁樣睇我哋。父母原生家庭嘅經歷同埋未解決嘅情感創傷，往往會成為咗孩子成長當中嘅隱形障礙。唯有不加批判，嘗試明白對方想法同埋情緒，真正認識、聯繫對方，將說話模式提升到對話模式，先能夠打破代代相傳嘅負面循環。請記住，父母愛孩子嘅心咧，從來都冇變嘅。無論遇到啲咩困難咧，你都唔孤單嘅。等我哋多啲學習聆聽同埋理解，讓說話變成對話，開創孩子更好嘅未來啊！